我都好感恩咧，我有呢個病嚇，因為咧，我覺得上天係覺得我係頂得住、撐住，OK。咁我唔使俾爸爸媽媽咁辛苦，我一個人去頂住咧，咁我覺得好慶幸嘅。咁我呢幾日狗狗就離開咗我啦，咁啊都多謝佢陪我咁多年啊。係咪撳紅色嗰個？唔係，係撳第三個啫。如果你想對上。好。咁我自小就好中意畫畫啊、彈琴咁樣啦。咁但係我點解無啦啦會發病咧？咁其實就係覺得啊，去完英國讀書，我喺英國嘅時候咧，行路都行唔到直線，我不能走直路，對，我啲腳不能控制，我啲手也抖了，打字打不到，彈鋼琴也彈不到。suddenly 咧隻手好似抽筋咁控制唔到，彈琴彈得好快好快，死啦！我個人咧失靈喎，連拉鏈對嗰個勾都勾唔到，好驚啦！咁啊都誤診嘅，係誤診，我係帕金遜症。我喺QE 話我帕金遜，話精神病，食好多嗰啲唔同嘅藥啦，就嘔咗6次啊，入咗院，一日嘔幾次咁啊，好慘嚇！去完英國讀書咁係啦，呢個唔講啦。咁我嘅跡象咧就係口震，飲湯咧個碗咧格，匙羹啊震咁樣嘅，即係好驚好自卑啊，唔敢出去食飯嚇。生日咧我出去酒店，爸爸請我去酒店食嘢鋸扒，我唔敢鋸，一鋸咧格，好尷尬咁。咁我家姐都好好嘅，即係喺隔離幫我切啊筆俾我，即係我都感恩我有個好溫暖嘅家庭啦。咁呢個係我嘅生活照啦，我媽咪啦，咁就我 BB 細個就好肥啊我，咁我喺學校吹長嘅，而家都有校友隊嘅，咁我就都克服自己嘅嚇，盡力咧係完成一啲自己夢想咁啊。喺17年咧就完成咗我嘅碩士啦，咁都好努力嘅嚇。嚇！我唔係個讀書好叻人，不過我覺得我好盡力去做每一樣嘢，因為我做一個教書咧係一個模範嚟嘅，係唔可以畏懼，唔可以咁輕易放棄嘅。我都教學生係要愛惜生命、愛惜家人，即係一個係生命嘅教育咯。喺我身上，我覺得係一個見證嚟嘅。咁好無奈我哋罕病，其實罕病係好嘢嚟嘅。罕見即係好矜貴咁解咯，我成日覺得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係無助無奈失望，但係我哋揾到嗰個叫做方法。咁當然有家人嘅支持好緊要啦。咁我哋都會經常去抽血啦、驗小便咁樣嘅。咁要聽話咯，即係做一個病友，你要去康復條路係漫長嘅，我都覺得係要耐性嘅。係嘛？咁我哋會問啦，哎呀，我哋都冇做錯事，點解上天要咁樣對我咧？咁當時我第一年發病，我哋都好無奈啊。爸爸都周圍揾醫生啊，我都多謝爸爸後邊嚇，周圍揾醫生啊，日本又揾過，美國又揾過，都係食嗰啲藥嚇。咁會影響心情嘅，成家人嘅氣氛好低落啦。影響個工作啦。咁我教書咧，其實隻手好緊要啊。我教中文同埋音樂同埋常識啊、視藝科改簿啊、改作文咧，要寫翻個字出嚟㗎嘛，真。咁你做老師啲字咁肉酸點搞咧？都好奇怪喎。咁所以都好自卑啊，俾人歧視啊。咁我哋就調節一下啦。記住喎，個病唔係我哋想要啦，係嘛？喺需要嘅情況下咧，情緒要舒緩嚇，同屋企人分享啊、分擔啊，揾啲好朋友傾下偈啊，去食啲自己喜歡食嘅嘢啊，咁樣咯。咁唔會俾人歧視嘅。即係我覺得，如果嗰人係歧視你嘅，你咪 ignore 佢咯，唔緊要嘅。我哋唔需要滿足世界所有嘅人，我哋要正確咁面對生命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合肥舊嘅舊的那個男作人被捉的呢個醫生。咁第一代嘅醫生咧，醫我就係呢個舊區嘅嚇Jude 嚇。我嗰陣時喺呢度咧就有板咧寫住啲人數嘅，邊個省幾多個人啊咁，我哋亦都經過嘅，好多人嘅。咁有嚴醫生啦、任醫生啦、醫我，即係 Jude 嘅護士長都很感謝合肥啲醫護人員嘅嚇。咁舊啲嘅嗰時個廚房都好舊，黑掹掹啊！咁時代過咗啦嚇，咁有新嘅一座合肥嘅13層嘅係 building 啦。我最記得我很欣賞呢個醫院嘅系統。第一天去了，
他俾我辦理所有的檢查，眼睛啊、胸部啊，什麼都，第一天已經檢查過了，第二天就有報告了，還有佢有架車咧就去第二間醫院就照 MP 唔係嗰個 MRI 嗰咧係啦，即係照起嚟共振嘅，好平，照不80塊錢5張片，我很記得啦，仲係有專車接送嘅，咁好即係同埋電腦撳就得啦，你唔使等嘅。啊有個編碼一撳你嗰張片出嚟自己攞，即係我覺得係呢個係我好欣賞國內個團隊，佢真係好細心快，佢唔會啊你有呢樣嗰樣同你分叉係唔會嘅嚇。同埋我記得有一年咧，我媽咪同我一齊感冒，一齊發燒，李海醫生咧，我哋孖房咁嘛就兩個都3照感冒靈一齊醫，即係好有愛心，即係嗰個團隊係好好嘅，即係好照顧啊。咁啊，佢分幾個層組合啦。第一、2層就係檢查部啦，跟住有分唔同嘅院長負責嘅層數，好好嘅而家呢個。咁隔離有個天都酒店啦嚇，我通常 book 天都酒店住嘅，我唔住醫院嘅，好 high 嘅，我唔中意，我係住呢個天都對面，一完所就走去天都睇電視啊！咁好多謝呢個醫療團隊啦，我覺得有4樣嘢我哋可以係病友4 T 我哋作嘅，有信任啦、trust 啦、專文我哋跟咗食藥啦，一定要啦，同埋有啲貪你時間啦，同埋咧要堅勤咧，好 tough 嘅。即係呢4個 T 係我哋做病人同埋家屬係需要去堅持嘅嚇，呢個係我自己諗嘅都座右銘啦嚇。咁有李海醫生啦嚇，佢幫我吊水啦。我生日咧嗱，因為我教書啊嘛，通常長假期都係暑假去治療嘅。咁我生日就係8月7號啦，所以醫療團隊好好啊。阿楊院長聽聽我，小姑你進嚟，哇嚇死我啦！我做乜事係咪嚴重咗？原來佢俾 surprise 我，就係給我一株小熊貓的花。佢知道我有哮喘咧，唔聞得花。咁佢哋醫護團隊咧就安排咗我送一隻呢啲兔仔啦。我都很感謝他們啦，很細心愛。咁啊，我好中意畫畫嘅嚇，同埋做手工藝嘅。咁啊，我希望我唔放棄啦，將我哋罕有病嘅能力啊〜啲人才都可以發揮出嚟嘅潛能，咁我有個生命故事嘅嚇，咁我都好開心參加咗罕病機構嗰啲展覽嘅。雖然係我哋好無助嘅時候，好唔開心，不過係我哋喺世界上面有同行者係嘛？我嘅畫作通常係用同行者有個希望啊一齊去支持大家咁咯。呢個係係啦，即係有落雨都一齊擔遮啦。咁呢啲係我嘅部分嘅作品啦，因為我覺得我手震，我要挑戰呢個手震嘅工作嚇，越震咧我就越畫得細微。咁呢個係好啲嘅貓狗去旅行嚇，網上同得我作咗披肩係英國咯，我英國讀書啊嘛，咁我就寄情於佢啦。唉，一隻小狗哥哥帶住隻貓仔女朋友去旅行噶嘛，倫敦啊。咁呢都係我嘅少少嘅作品啦，希望咧將愛同埋希望咧帶入去病友裏邊，不論咩病都好，都係存在我哋嘅希望同埋治療嘅，好正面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多謝各位嘅支持啦。咁咧呢個係我喺心理學上面都想講嘅總結啦，即係原來我哋要將啲好嘅嘢咧係放大佢，將啲唔開心嘅嘢就縮細佢，咁就變咗個過程咧會好好多㗎啦。咁如果你係有多餘時間療養嘅話咧，可以做啲手工藝啊，送俾啲朋友，送俾醫療人員都得啦，或者咧係食一啲開心嘅嘢啊，聽下音樂啊，咁其實咧生活咧就會好開心啦，就會治療嘅過程就快啲啦，咁樣咯。呢個就係我第一次參加罕病嗰個導盲，我追佢咁啊，好開心，好多謝你哋俾機會我分享啦。咁啊，呢啲係咯，我哋有病嘅人都好多潛能嘅，好似阿子琪咁，都估唔到佢跑步跑得咁快啊！咁啊，好多唔同疾病啦，跛咗啊，冇手冇腳都可以做到好多好犀利嘅嘢嘅，我都好欣賞呢啲潛能，咁都希望大家可以努力啦。多謝，多謝黃小姐。